阿 Sir，有支筆慢慢俾你，我要寄信。唔該。出邊嘅社會冇你份㗎啦，唔好諗住走出去，係你逼我嘅啫。我睇你出去嗰陣時，都聞見棺材香㗎。你朋友嗰2000萬，陳生已經幫你搞掂咗啦。你幫到佢，佢唔會虧待你嘅。我淨係想知，我計劃劫囚車嗰件事係咪你講嘅？陳生係信我，不過唔係淨係信我一個咧。其實上次莫耀強喺佢飛腳之後，佢已經特別留意你，因為你係莫耀強嘅心腹。你覺得有時開門得過佢對眼咧？如果唔係你講嘅，我個心會舒服啲咯。其實我都有猶豫過講唔講。如果我講咗，即係出賣你；唔講，佢又懷疑我。最尾係你都講。我知你份人心高氣傲，唔服莫耀強，又唔服陳生，但係而家同佢硬冚，未係時候。呢層我知。咁莫耀強係咪陳堅揾人買起嘅？點都好啦，而家莫耀強死咗，你朋友又冇事，都叫做相安無事啊。咁講到好似要多謝佢咁樣。上次你哋合聯社唔跟規矩做嘢，佢已經好唔高興。其實佢可以唔幫你。之前搞咁多嘢嗰個叫莫耀強。所以咯，前車可鑑，莫耀強咩下場，你有眼見噶啦。我明嘅。好啊，唔該晒你阿嫂。係，咁麻煩你陪阿爸去覆診。另外嗰啲錢我都已經過晒入你個戶口嗰度。係，冇錯冇錯，聽日你可以 check 到嗰啲數。好，咁麻煩你幫我照顧阿爸阿媽阿嫂。唔該晒。嗰2000萬搞掂晒。你查我？我係關心你嘅。係咪因為我阿哥件事，所以而家你哋 MB 連我都要查？係咪要公事公辦程序？嗰2000萬係咪 Turbo 幫你搞掂？我用我自己嘅方法可以還到呢2000萬，其實唔關你事。Turbo 已經變晒質啦，你黐埋佢，你冇好處嘅。咁你嘅好人，你幫過我啲咩？我知你仲嬲緊你阿哥死嘅事，我都想幫你㗎。心明。
收平嗰2000萬啊，係咪你幫佢？哦，呢次搞掂啦咩？我唔知喎。成2000幾萬嘅，唔係你仲有邊個？咁佢以前屋企咁大生意，識咁多人，揾人借2000萬好難嘅。如果係咁容易借到錢嘅話，佢之前又唔使咁手。咁如果你想知嘅，你咪自己查咯。我知你想幫收皮，但係如果你做得唔乾淨，你累死佢。咁你都定性咗我係一個壞人咯，做咩都係唔啱嘅啦。大家唔係好啱傾咯。企喺度，我同得你講嘅，我就係唔想你坐落去，我唔想親手拉你。嗱，搞清楚先。我而家係一個商人嚟嘅。你係商人，你而家係黑社會大佬，你販毒、洗黑錢、殺人，甚至計劃劫囚車，你咁叫商人？嗱，我日日都有睇新聞嘅，我又唔覺有一單劫囚車嘅新聞出現過喎。仲有，你話我殺人，你唔係 MB 嘅咩？轉咗兇殺咗啊？我身為警察，每一件案都關我事。仲有，莫耀強喺監獄嗰度俾人殺咗，係咪你做？莫耀強死嘅嘢我唔知啊，總之佢嘅死唔關我事。你係最大嫌疑。你話我殺人，我憎佢啫，我冇需要殺佢嘅。仲有啊，你講啲嘢都唔啱邏輯嘅。你又話我劫囚車想救佢，跟住你而家話我殺佢，有冇順上個故仔先啊？講出嚟先彈口喎！你唔好以為做埋啲衰嘢冇人知，你走得甩一次，走唔甩第二次。都係嗰句啦，夠料你咪做我咯，我成棚律師又等緊你。喂，不過咁，你都好好照顧下自己啊！成日關於查案，查緊晒啦。我話俾你聽，你唔好咁得戚。喂，冇嘢講，我走先噶咯。我上面有朋友等緊我。點啊？最近點啊？冇啊，咪周圍遊山玩水咁咯。其實我問你工作方面。我諗住唞多排就會揾工噶啦。嗯哼，瑩瑩啊，你有冇諗過翻嚟幫我手？但係我信都遞咗咯。雖然你當日係遞咗辭職信，但係我就冇俾到上頭。好彩你有咁多日假，如果唔係，好難同上頭交代。清 Sir 啊，嗰陣時我話走就走，你仲會想用翻我咩？其實一路我都唔係好主張我啲下屬帶啲感情翻嚟差館嘅，但係我覺得你幫到我手，所以我就破你一次。我都唔知講咩好。瑩瑩，我知道感情呢方面係好難捱得過，失戀係好辛苦、好傷心，但唔可以太長時間。以前係我傻啫，而家我諗清楚噶啦。OK， 但我事先聲明，我哋係 MB， 韋俊軒係一個毒販，我哋以後大把機會會見到面。我希望你分清楚公還公，私還私。OK？ 我已經同佢冇任何私人嘅關係。咁咪最好。清 Sir 啊，咁我可以幾時復職啊？你放咗咁耐假，啱啱你講你又話換咗咁耐咯，咁不如咁啦，馬上復職。唔該你，聽日準時返工。Thank you, sir。等多陣，我哋先開會。走嚟，我諗唔使介紹啦，係嘛？瑩瑩由今日開始就會馬上復職。多謝大家。總之希望大家以後多多關照啦。嗱，以後我哋 NB 又多一個幫手啦。以後請常要丙人啊，多個人幫手手啦。咦，你又係時候搞翻個歡迎會咯喎！歡迎會，歡迎會，歡迎會。OK， 歡迎會嘅嘢咧，等收工先。而家講翻單 case。金邊毒王漢生，佢個仔仲英，呢個係佢老婆。呢幾日佢嚟咗香港，表面上係嚟旅遊，但係俾我哋知道佢同 Turbo 係有見面。
漢生係金邊毒王啫，但係資料顯示佢個仔冇參與佢老豆啲生意嘅喎。咁呢個世界有子承父業噶嘛？可能佢係想幫自己鋪定路。咁而家就精彩啦！鄭金燦係泰國毒王，漢生係金邊毒王，而家多個金邊毒王嘅仔，哇！真係好熱鬧。雖然佢老豆係毒王，但係佢老豆從來唔俾個仔掂佢自己啲生意。今次佢哋兩公婆嚟香港接觸 Turbo， 我懷疑係想博個表現，方便佢日後可以接手佢阿爸嘅生意。咁長期落去嘅話，即係挑戰鄭金燦咯喎。所以喺佢哋勢力未坐大之前，我哋要24小時去盯住佢哋。Understand? Yes, sir. 冇上車喎，有啲警棍。我來睇下。婆婆你冇嘢啊嘛，我幫你啊。唔該晒。小心啊！我幫你啊！你度做咩啊？去隔離街！志忠，爆胎你唔知嘅咩？嚇！我哋嘅工場無論原材料、工具同埋廚師都係最好嘅，所以我哋做出嚟嘅冰毒可以為亞洲數一數二嘅。啲嘢的確唔差喎，我哋之前喺嗰邊都試過幾次做冰，但係出嚟啲效果都係唔靚。所以咧，我哋用冰換你嘅海洛因，一齊加大市場份額，有錢齊齊揾啦。聽落好似有得諗喎，直提邊邊雙贏啊！誒，去隔離唞陣先啦，轉頭再傾。打點啊？有冇俾 MB 跟啊？放心，我推寶哥，我哋全程及到實。佢四圍 call 支援，又四圍抄我哋。嗰陣時啊，我哋走19幾條街啦。好多嘢講喎，搶晒我啲對白喎。喺適當嘅時候表現自己啫，出水哥。佢想學你啊，做吹水2.0啊！學到又唔拘啊！慢慢學啊你啊！打啊！有啲嘢想同你斟斟。下次我哋嚟工廠可唔可以帶埋阿火嘴？冇，頭先問我點解次次嚟工廠都洗走佢，我諗我都係啊！打親交、收親數都嗌佢，呢啲賺錢嘢又唔預佢，佢都跟咗我一段時間㗎啦，覺得佢幾醒目。不如咁啊，下次賺錢預埋佢。好，你話點就點咯。多謝大。係喎，大。漢生個仔嚟嘅啫喎，我哋咁大棚招呼佢。人老咗咧就退休啦，退休梗係生意交俾個仔嘅，唔湊佢，唔好湊你。打好啲關係，到時咪大小通殺咯。哦，你真係哦。做嘢先，做嘢先。以前咪又係咁做，醒好多。入嚟。阿頭，我收到情報，話 Turbo 今晚會喺碼頭出一批兵，我諗住帶班人去冚咗佢。啲料實唔實？啲料係 Turbo 身邊嘅人話俾我聽，應該可靠。Anyway， 小心啲。Yes sir。Sir，幫我睇清環境，先好交易。
應該差唔多噶啦，大家盯緊啲。Yes sir。交易現場有一架航拍機，有啲古怪。航拍機幫住我哋做嘢，我哋黃咗 ，action！ 車仔，有差佬，走。走火嘴！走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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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點啊？古 Sir 有冇講啲咩？古 Sir 話辛苦我哋，雖然拉唔到推保，但係冚到批貨，算係有個交代。又係嗰個推保，就算我哋捉到佢啊，都坐佢唔入啦。佢又唔喺現場，佢淨係會話玩緊航拍嘅啫。佢最叻就係捐法律啦。佢話晒做過警察啊嘛。我哋收到風，莫耀強死咗之後，佢就賣咗陳堅堆，陳堅就用自己嘅勢力捧佢推保做合聯社嘅錯管。陳堅，全世界都淨係知道佢係個有錢佬、大慈善家。全世界都知道陳堅家族係靠毒品起家，只要香港毒品百花齊放，所有社團各自過去泰國嗰度攞貨。陳堅就走咗去做生意，所以全世界都以為佢金盆洗手冇販毒，但係原來佢私底下都係做緊呢樣嘢，只不過佢唔露面咁解。陳堅有兩個得力助手，一個叫李東，一個叫汪子琪。啊，就呢排同推保行得好埋嘅女人。哇！推保連陳堅條女都夠膽黐埋，哼！遲早玩出火。咁樣就最好，到時候佢哋鬼打鬼，我哋就漁人得利，將佢哋一網打盡。色字頭上一把刀啊！好，知道。係。去邊隻詞？冇啊，去尖東。咁啱啦，我都要過去幫陳生做啲嘢，一齊啊！冇啦，你幫陳生做嘢，我自己搭車得啦。唔緊要啊，我又唔趕時間嘅。上車。好啊。東哥啊，陳生好難先信一個人，你係其中一個，都幾難得㗎喎。唔係啊，陳生對你都幾好啊。係咧，識咗你咁耐，都唔知你點識陳生嘅添。好多年前我出咗事，判咗死刑，陳生動用佢啲關係執翻我條命。所以我同我自己講過，我條命係佢嘅。同我一樣，我條命都係佢執翻嚟嘅。唔該轉入去運動場度啊！呢個鐘數好塞車嘅喎。唔驚，可能行呢條快啲咧。
都係搭地鐵。你等等我一陣，而家地鐵站行緊出嚟。跟咁耐啊！我冇跟你啊。由港鐵跟到而家，咁都唔叫跟，我哋都幾有緣分。你同 Turbo 咩關係？如果你係光明正大嘅話，你怕咩病？咁我唔需要隻狗，冇理由俾隻狗跟㗎。我知你覺得 Turbo 變咗係因為我啊嘛。你夠膽話唔係？你咁樣講得，即係其實你唔係好了解佢啦。我同佢相處咗3年，咁又點啊？幾多老夫老妻相處咗30年，最後咪係離婚收場？如果我同佢係因為性格不合而分開嘅話，我冇嘢可以怨。因為感情嘅嘢，從來都冇人話可以天長地久。但就算我同佢分開咗，我都希望佢係一個正直嘅人。我應該點樣形容佢好咧？天真啊，定係自欺欺人？我揾人 check 過你，你明明係南加州大學1級榮譽畢業，即有好人做，要走去做毒販。阿 Madam， 你而家係 NBA 嘅警員身份問我啊，定係 Turbo 前女友身份問我啊？如果 NBA 警員嘅身份嘅話咧，我身家清白，所有財富都解釋得到。如果係 Turbo 前度女友嚟問我咧，人哋一早飛咗你啦，你何必仲要糾纏啊？咁又點啊？只要你哋兩個邊個犯法，都一定會俾人拉。最後咪又係要分開。好啊，到時先算啦。唔好意思啊，我都唔知佢走嚟煩你。你唔係應該好開心咩？見住個女人仲係咁關心你。呢啲行為咧叫做唔成熟。我係驚有得1次有2次，又再走嚟煩你啫。佢我就唔驚啊，不過陳生開始懷疑我，所以叫李東監視我。咁我哋使唔使收斂啲啊？點收斂啊？唔見你 OK， 我 OK 噶。唔 OK 噶。唔驚得咁多噶啦，你同我都知呢件事一開始就已經好大風險，除非即時抽個身走嘅啫。人在江湖，冇得話抽身就抽身嘅。就係因為咁，咩都唔到自己控制，所以有得揀嗰陣時咧，就一定要揀自己中意嘅嘢。咁如果陳生真係發現咗咧？如果陳生真係發現咗咧，我就會同佢講係你勾引我先。咁我都要同陳生報告下，喺我勾引完你之後，又不斷咁樣強姦我。做咩啊？諗咩啊？我突然之間諗起啦，我同漢生個仔交易嘅時候，我咁小心都俾 MB 緊，仲要唔止1次。即係你懷疑合聯社有鬼？
呢幾日我見咗唔同社團嘅人，綜合我收到嘅料，應該係幫到你嘅。白面忠老豆係販毒嘅，5年前加入合聯社，所以佢一定做唔到警察。大頭標曾經衰強姦，仲要係強姦個女警。死啊！咁叫佢。所以警隊就一定唔會收佢啦。飛爆曾經縱火誤殺入獄，3年前加入合聯社。照我嚟睇，而家喺你身邊最有可能係鬼嘅，得返呢一個。咁唔怪得知，啲差佬知道咁多嘢。啊！又話俾學生攞貨嘅，做咩嚟呢度啊？帶大家嚟參觀下啊嘛。有冇去參觀啊？咪係差唔多。我之前俾人懷疑係臥底，俾人夾咗你呢度，吊喺度咯，俾人打到仆街爭死。唔係嘛？我帶大家嚟就係想警惕下大家，小心自己身邊有臥底。你係咪臥底？係咪你？唔一定係你。放鬆啲啊！借手嚟。做咩啫？你整個槍嘅手勢先。係啦，指住我。係啦，唔好喐。我真係唔係臥底，我真係唔係啊！你信我，你信我啊！得唔得？我哋係。我覺得咧，整個香港電影業咧係真係爭我一個男主角獎㗎。根據情報，毒販藏身嘅地點就係呢個貨倉。瑩瑩、嘉豪、志忠打前鋒 ，Billy、Alan、Tommy、阿輝就做 backup。總之唔可以俾任何嘅毒販走得甩，同埋大家要小心啲。有冇唔明白？到曬。檢查所有裝備，如果冇問題嘅，可以即刻出發。OK？ Yes sir。做咩啊，大？爭你個獎啊嘛，咪頒獎俾你咯，男主角。我玩下咋，我唔係臥底啊！係咪因為仆街同你講咗啲乜嘢啊？好奇怪噶，次次做嘢我哋都咁密實，都可以俾 MB 跟到嘅，原來就係你個鬼頭仔。真係唔係我啊，大！你入社團咁耐，我跟你咁耐，有邊次我唔係企你隔離㗎？我點做你有眼睇㗎？我真係攞個心出嚟。呢啲咪嗰啲廢片嘅寫嗰啲老土對白咯，又廢又俾人估到。我要死有乜所謂啊？嚟，唔係我啊！我真係唔係隻鬼啊，大！Turbo哥，唔使嚴重啊？唔嚴重，臥底喎，嚟啊！但係阿吹水哥佢成日咁忠心咁對你，唔使咁啊！喂，我同你講，佢死咗，你係上位噶啦。嚟啊，舉支槍，嚟，懟冧佢。不如我哋弊唔弊啊？攞電話嚟，我係拍低個重要事啊！嚟啊，電話，嚟電話咧，電話，嚟驚咩啫？嚟嚟開咗，嚟打冇事啊嗱，打啊！嚟啊！舉起槍啦，嗱，準備好，rolling啦，3，放水，2，1，仆你個街！下個得片，暗戀我。是我，仆你個街！是我，是我，仆你個街！仆你個街！起身！你由第一日埋我身，你又打算要扇我係嘛？係咪啊？你話我打咁順你？你話我咁錫你啊？
我真係當你兄弟啊！點解啊？點解要係你啊？點解啊？阿大，嗰日我帶翻嚟，我自己搞翻掂佢。俾得支槍佢，就梗係冇子彈㗎啦。佢都阿媽生嘅，唔好令人父母傷心。齋佢。都幾浪費納稅人嘅金錢㗎喎，派咁多臥底去福興堂同埋合聯社裏面，真係黃賭毒飯飯都有喎。不過你啲人太廢啊，我3幾下手勢就抄晒出嚟啦。嗱，唔好嬲啊，確係有啲人唔關我事，不過我睇唔過眼啊嘛。你班警察廢成咁嘅，喂，你哋係咪真係冇臥底？就唔識查案嘅嗱，今次咧，我哋嚟個警黑合作，呢班咁嘅飯桶交翻俾你哋啦。不過咁喎，唔好坐喺我面前搞埋啲小動作啊！我唔擔保我下次仲會咁 friend。喂，我冇嘢講噶啦 ，call 白車啦。恭喜你喎！玩到班差人一動都冇，佢哋冇料就冇人管到我哋啦。咁都係多得你俾料我先係揾晒班臥底出嚟嘅。但係你玩情天咁盡，佢唔會輕易放過你。咁佢要同我玩啊嘛，咁咪奉陪到底咯，睇下邊個係最後贏家。但係你同以前關係咁好，真係有必要去到咁盡咩？有識講啦，以前啊嘛，而家身份立場咩都唔同啦，唔使同佢客氣。係嘅。啊係啊，陳生話你今次做得好好，過2日擺個慶功宴賀一賀佢。啊！大家飲杯。飲杯。唉，Turbo 哥啊真係叻仔啦，唔使3兩下手勢就抄晒啲臥底出嚟，落晒差佬面。其實差佬而家做嘢係咁意做啲嘢，攞個彩啫嘛。總之今次又玩大咗啦，激嬲班差佬以後冇運行 ，MB 一定咬住我哋唔放㗎。咁咪就係咯，啲差佬日日嚟西太平地，趕走晒啲客，錢又揾唔到，生意又冇得做，咁你話點啦？差佬頻頻咁出動掃毒，錢同貨損失一定唔再講啦。嗰啲僆安家費都唔係一個小數目嚟㗎。高調辦事咧要付出代價嘅。香港有3萬幾個差佬，以後我哋一定冇運行。其實咧，我都明白大家嘅心情嘅。不過今次阿 Turbo 咁做，都係為咗大家啫。如果佢唔刮晒啲內鬼出嚟，咁咪仲大鑊。係，我哋大家係唔同社團，不過都係做毒品生意嘅，同一條船咯。有咩問題咪拎出嚟拆掂佢咯。Turbo 係個叻仔嚟嘅，你睇今次搞到啲差佬一動都冇。不過咧，有陣時做嘢就唔可以太盡，要留翻條路俾人哋，就等於留條後路俾自己。今次當個教訓啦，知道實生。希望大家包容啊！年青人有衝勁係好嘅，有衝勁先會進步啊嘛，有進步先至唔會俾社會淘汰嘅。啊，其實我哋做毒品生意一樣嘅啫嘛。係啊。近年互聯網嘅興起咧，都影響咗傳統嘅銷售方法，連我哋毒品市場都係。近年嚟歐美嘅市場，毒品有新嘅銷售方法，
係叫做暗網嘅形式嚟到出貨。咩嚟㗎？暗網呢樣嘢聽就聽過，不過唔知得唔得㗎喎。係咯。暗網咧係一個加密網站，用家可以用一啲秘密嘅程式去登入，交易嘅時候用虛擬貨幣，過程絕對保密，而且交易嘅方式比以前嘅方式更加靈活。哦，好啊，原來你熟㗎嚇，不如咁啦，就交俾你做先，等你成功咗啦，其他社團可以跟住做，好嘛？有冇信心啊？應該冇問題。OK， 咁阿東，你係協助佢，好嘛？知道陳生。喂，為咗我哋嘅暗網生意越做越好，大家飲杯好嘛？飲杯。喂，試下反收號先啦，好出名㗎呢間。多謝。咩？冇食咩？唔係好食啊！俊軒啊，我真係覺得有啲唔安樂。件事搞到咁大壇，你同阿天又反晒面，同埋你知佢性格㗎啦，佢一定會啄住你唔放。喂，咁佢逼我㗎嘛，有咩計啊？更何況我而家又冇搞出人命啊，仲要完整咁將啲臥底送翻晒俾佢喎。你真係諗住一世都做古惑仔？咁洗濕咗個頭，冇計嘅喎，都要行落去㗎。如果我而家走咗去，第一個唔放過嘅就係陳堅，維持現狀先有一線生機嘅。而家都搞到咁嘅地步，仲有咩一線生機啫？我諗好晒㗎啦，我會慢慢將手頭上嘅生意轉型，所以咧，我開咗間娛樂公司，慢慢將所有嘢變做正行，唔再做犯法嘢。真係？喂，唔好講我啦，你咧揾工運程點啊？我咪寄咗百幾封 CV 出去啲公司咯，我哋公司全部都聽到我有案底，見都唔肯見我。我而家真係好要錢。我除咗填公司嗰筆數之外，仲要幫我老豆俾咗醫藥費，我而家都唔知點算。冇計㗎啦，慢慢揾咯。除咗做差佬，我乜都唔識。你都知㗎啦，我唔淨係識撳下呢啲電腦。喂，不如咁啦，我娛樂公司咧 IT 部都需要人，要 set up 一個我哋自己嘅 system， 不如過嚟幫我手啦。喂，娛樂公司啊，做娛樂事業㗎，唔係犯法嘢啊。咁我多謝你先啦。咁決定啦，食嘢都凍晒啦。得嚟。喂，有冇偷懶偷地去睇下網？我都想啊！你知唔知你公司啊嗰啲咩防毒軟件 outdate 到爆啊？啱啱先幫你搞掂咋？叻啊，獎你啊！咁啊，差唔多。係啦，同埋我咧幫你咧 set up 過晒一個新嘅一個防火牆，同埋遲啲咧會幫你 build up 一個新嘅 server， 到時你就可以將你所有嘅資料都放晒上去，到時就唔會有 hacker hack 到你。你話得就得㗎啦。喂，咁有冇啲咩軟件係勁到國防級嘅？其實呢個 system 都好夠用㗎啦，特別咧以你個 friend 我呢個 IT 奇才，我已經幫你咧 update 咗個最新嘅 AI 人工智能，做呢個多重式嘅防禦，好快就會偵測咗好多木馬嘅程式啦，或者一啲挖坑嘅軟件啦。咁最勁嘅咧就係佢每晚。唔使講，你講咗我都唔識㗎啦嚇。喂，你有冇聽過咩暗網啊？我哋公司用得着。Dark Web 有啊，大波點解你知嘅？冇。之
之前有啲 hacker hack 咗入嚟我哋 server 度偷啲人資料啊嘛，咁咪睇下用唔用得着，可以擺啲嘢安全啲嘛。暗網即係其實係一個地下嘅網絡世界。如果你淨係想提高啲安全級別嘅話，其實又唔使用到暗網喎。嗱，如果你想安全啲咧，我即刻可以幫你加裝多一個程式，到時就可以每分每秒不停去 update 佢嘅 security code， 到時國防部入侵唔到。冇咯，教晒你啊！喂，有電腦嗰啲嘢你要買新嘢啊，咩使錢嗰啲，通知我啊！啊，去喎。盈盈啊，你知唔知道修平而家幫緊俊軒做嘢啊？我知啊，而家修平去咗俊軒間娛樂公司做 IT 部啊嘛。你會唔會覺得有問題啊？咁合聯社雖然做好多犯法嘢，但係佢哋都有正當生意嘅，間娛樂公司應該冇問題啩？但係 Turbo 而家變咗質，你唔擔心㗎？俊軒份人咧，我同你都好了解，佢就算點衰都好，都唔會害修平。大間公司始終同合聯社有關，如果呢間公司出咗啲咩事嘅話，我驚會連累到修平。咁修平又當過差，有咩規矩佢自己都好清楚，犯法嘅嘢佢唔會掂嘅。希望我自己諗多咗。咁啱嘅，我揾咗你幾日啦，做乜唔復我？我唔得閒，咪唔復你咯。我哋之間係咪有啲咩誤會啊？有咩誤會啊？你做咗啲咩你自己心照啦。就算你係嬲我，你都先聽我解釋啦，好唔好？我哋出去傾。唔該，有咩喺度傾好啦？出去傾嚟。都話唔去咯。咩事啊？你嬲我都要話俾我聽，究竟發生咩事㗎？OK， 我知啦。你係咪嬲我嗰日喺餐廳門口冇入到嚟同你食飯？係咪？你聽我講，我冇入嚟同你食飯，其實係有原因㗎。我知道係咩原因啊！你係嫌棄我，唔想承認我哋嘅關係啊嘛。吳小姐，我從來冇嫌棄過你。實情就係，當日我去到餐廳門口見一個我係想查嘅人坐咗喺你隔離，一會影響到我查案；二如果俾佢知道我哋嘅關係嘅話，我怕你會危險。我係唔想你有事，你明唔明白啊？咁嗰個人係邊個啊？當時佢坐喺你附近，你唔識佢㗎。咁講即係話，你調查嘅嗰個對象喺餐廳，你驚佢知道咗我哋嘅關係，會揾我報仇？有可能，所以咪要小心啲咯。OK， 呢個理由我都勉強接受。但係點解上一次你當住你同事面唔承認我係你女朋友啊？其實我係想堂堂正正去介紹你係我女朋友啊！我唔想你再聽到啲閒言閒語。嘉文，我中意嘅你就係你，冇諗過你之前發生過咩事，做過啲乜嘢，我完全冇介意過。對唔住啊，我之前冇同你講 ，sorry。而家知錯啦咩？錯。喂 ，Coco， 咩話？你唔嚟啊？我得啦，是但啦。Coco 有甩你底啊？佢先至係真正嘅飛機王啊！唔緊要啦，我哋入去一齊食飯，好冇？同你哋一齊？怕咩啊？嚟下。我都係唔去啦，我驚你到時又嫌棄我，驚我亂講嘢啊！吳小姐，我講咗幾多次，我冇嫌棄過你，絕對冇。OK， 入去。Cheers。喂，請上。喂，嚟咗啊！其實咧，我有樣嘢想。得，唔使講啦，明晒。
之前我一路見你係咁 send message 咧，都覺得你有啲古怪，估唔到係嘉文啊！咁啊，既然人齊啦，咁我正式同大家宣佈，吳嘉文正式成為晴天嘅女朋友。恭喜請 Sir， 仲要去收成正果啦！多謝多謝。請 Sir 咧，平時最中意就係收新聞。唔係收埋，只不過係到咗合適嘅時間，我先公佈。得，飲。飲杯。個網站基本上我已經 build up 咗，但係我仲要加多2組程式去做加密。咁即係仲有幾耐啊？陳生趕住攞個網嚟出貨。我諗我需要多1個月嘅時間先可以搞掂，因為始終都係一個人做，人手唔夠，進度可能有啲慢。畢竟出邊人未必信得過，亦都好難揾人做。總之你盡做啦，事成之後，陳生唔會虧待你。知道，我會盡快搞掂。人攞 inject 入你系統喎。咦？個 IP 係我哋公司嚟嘅。收尾，冇嘢嘅。哦，係啊，我食飯之前有啲嘢未搞掂，所以咪翻嚟執翻手尾咯。搞掂啦，搞掂晒㗎啦。我趕住走先啊，走先。好。係佢啦。企喺度。我冇心㗎。咁即係睇過啦。東哥，我兄弟嚟喎，俾啲面啊！放走佢會累死我哋，我自己會同陳生交代，唔好逼我。後果你自己負責。繼續跟住佢。請 Sir， 收平入咗醫院。入咗醫院，知唔知咩事啊？聽醫院啲伙計講係推保送佢入去。你繼續做嘢，我醫院睇睇收平。Yes Sir。李東同陳生匯報咗，陳生叫我哋睇住，你肯定許修平唔會爆我哋啲嘢出嚟。我同修平咁多年兄弟，佢嘅性格好清楚，佢一定唔會爆我哋啲嘢。你信我？我信你，但係你都知陳生唔會冒呢個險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如果唔係會點？陳生嗰度，我自己都係交代。有咩事都好，我一個人孭。姑娘，
我想問下許修平呢個病人而家喺邊度？哦，佢喺入邊啊，醫生睇緊佢。唔該，正常。點解修平會入醫院嘅？工傷喺公司跣親，做文職都會受傷，定係你叫佢做壞事所以受傷？常 Sir 喺屋企沖涼都係浴室跣親啦，乜唔出奇啊？有冇許修平家屬啊？我係。你哋親屬啊嘛？佢頭部受傷，但係而家冇咩大礙㗎啦。為咗安全起見，我哋會同佢做多次掃描，先會俾佢出院嘅。唔該晒，醫生。點啊你？修平，點解你會入醫院嘅？修平，我同請 Sir 講咗㗎啦，我話你公司唔小心跣親，係都唔信。係啊，係我自己唔小心差錯腳跌咗樓梯。跌落樓梯？你唔好呃我。冇，我自己唔小心，唔關人事。你有咩唔怕講？我喺度喎。請 Sir， 傷者都講咗自己點樣受傷，你仲想嚟講咩啫？你咁想要你自己想要嘅答案，你不如寫份稿叫佢照讀啦。修平，你唔好幫啲壞人講嘢。我真係自己唔小心啊，唔使擔心啊添。請 Sir， 我好理解你嘅心情。修平都係我兄弟，佢整親我都好唔開心。不過唔該你，唔好阻住佢休息好嘛？喂，好嘅，我即刻返嚟。為咗你，我警告你，如果俾我知道係你令到修平受傷嘅話，我一定唔會放過你。我遲啲嚟睇你。你朋友冇咩啦嘛？冇乜嘢，過嚟可以出院。你應該知阿東點解會咁做啦。我聽講你100%信任你朋友，相信佢唔會講出去。陳生放心，我同佢識咗多年，一直都係好兄弟，佢一定會出賣我哋。咁你會唔會出賣我？應該唔會係嘛？我覺得暫時你都係啱嘅。如果唔係你朋友喺急症室，醫生都救唔到佢啊，係咪，Jessie？陳生，許修平應該唔會將佢知道嘅事講俾其他人聽。重情義係好嘅，不過如果感情掩蓋咗理智嘅話咧，就大鑊。有陣時我哋要有遇佛殺佛嘅心，唔可以太仁慈嘅。知道，陳生。你嘅朋友會唔會出賣我哋就唔知啦。總言之，你諗個方法，好地咁善後啦。你想點啊？曾經有個道友好驚佢老婆怕佢吸毒啲嘢出嚟，後尾佢諗咗個方法，令到佢老婆唔敢講。你知咩方法？殺咗佢啊！個道友係令佢老婆都吸埋毒，咁啊大家都唔會出賣大家。你係想拉埋修平落水？你自己決定啊！好啦，冇乜嘢你可以走。係嘅，陳生。我送一送佢。陳生，呢個推保好似有啲唔係好受控制。而家仲控制得住嘅，最重要嘅佢仲有2個價值。喂，Jessie，你幫我再及實啲。明白，我知點做嘅。執好嘢未啊？快辦出院。哦，執好啦。哦，我叫阿天過嚟接我。我想同佢傾2句。你放心啊，該你嘅嘢我一定會同佢講，唔使擔心。收皮行得啦。
你行先啦，搞掂就我答你。好。我幫你攞。唔該。記得戒口啊！唔好食牛肉同埋海鮮啊！如果唔係個傷口賣得唔好。知啦。仲有啊，每個禮拜記住翻去醫院度洗傷口啊！得啦，為咗撞親啫嘛，唔係失憶，唔使擔心。你老老實實話俾我聽，你嗰日係咪真係跌親？阿天啊，你知我一直都當你係哥咁，我唔想講任何説話去呃你。我亦都知你一定會問我關於俊軒嘅嘢，我都希望你體諒我關於俊軒嘅嘢，我一句都唔會講。我知道你份人好忠厚，但係如果你唔講個事實出嚟，幫唔到你，更加幫唔到俊軒。我哋三兄弟由細玩到大，一齊入學堂，一齊畢業，諗都諗唔到我哋今時今日會搞成咁。好多嘢都諗唔過，好多時候亦都冇得揀。你知唔知我最需要人哋幫嘅時候，係有俊軒去做咗好多嘢去幫助我。今次係唔單止冇害到我，甚至乎俊軒係幫咗我添。就算你冇嘢做，你都唔需要去佢公司嗰度做。我怕佢個好心會做壞事，會連累你啊！我出咗嚟之後，你知唔知我 send 咗幾多份 CV 出去？一份回音都冇。我一真人周身債，我仲要俾我老豆嗰啲醫藥費，我真係要錢養家㗎，阿天。我知，老實講，俊軒係一個有情義嘅人，但係佢而家行咗條歪路，你包庇佢，即係鼓勵佢做壞事。如果你真係想幫呢個兄弟嘅話，你就講個事實出嚟。點啊？冇嘢嘛？你放心啊，我咩都冇同阿天講到。我都唔係講呢單，我講你個傷啊。唞咗成個禮拜，我都七七八八。成個禮拜冇晒聲氣，仲以為你會唔做添。其實我真係有咁諗。啱嘅，我都唔想拖你落水，但係今次真係無能為力。點解？上次喐你嗰個叫李東，佢係陳堅嘅手下，而陳堅表面上係一個大慈善家、大有錢佬，但其實佢係全港最大嘅毒品批發商。今次件事佢講咗啦，佢一係你加入我哋同你坐埋條船，如果唔係咩後果你估到啦。你想我加入你哋？或者你報警咯。如果我報警嘅，即係代表會告發你。做兄弟嘅條路點行，你自己揀。喺我最困難嘅時候，一直都係你幫緊我。喺監獄入邊，你揾人保護我，甚至乎你為咗追翻屋企人嗰啲債務，你連劫囚先可以做得出。我有你呢個兄弟，我仲點可以告發你？嗱，你都識講兄弟嚟，唔使講咩報答啊、感恩嗰啲嘢。你要點做，你自己決定。我知道如果有得揀，你一定唔會俾我揀呢條路。不過我自己起碼可以揀，我想同邊個一齊行？我想同你一齊行，要我哋兩兄弟一齊風雨同路。風雨同路，徐小鳳咩？好鬼老土嘅你嘅。啫。喂，聽
講你整親咗冇事啊嘛？哦，而家都好翻晒，又唔痛，冇事啦。發生咗咩事啊？冇，啲小意外啫。啊，我之前嗰個朋友嗰度，你考慮成點啊？其實我今次約你出嚟，我就想同你講，嗰份工我唔打算去見啦。點解啊？因為我諗我未必適應嗰邊啲環境。你都未試過，你又知你唔適應？我而家慣咗娛樂公司度返工，所以咪唔諗住轉環境住咯。推部嗰邊咩情況，你同我都知道，我係擔心你有危險啊。你放心啦，咁大個人，我識照顧自己。其實中間係咪發生咗咩事啊？冇啊。我同你咁 friend，你唔係咁都唔話俾我知啊嘛？唉，真係冇啊！我要錢咯，所以我而家需要呢一份工。盈盈，其實我知你想同我講咩，我都好多謝你好關心我，而我亦都知道俊軒間公司究竟搞緊啲咩。其實我坐監到我出翻嚟為止，一直都係俊軒好照顧我。所以而家佢間公司或者係俊軒佢咁需要我嘅時候，我唔需要呢個時候離開佢。你成日都係諗人，你有冇諗過你自己啊？唉，唔講呢啲啦。喂，我出咗院之後咧，我都仲未食過月月軒啊，不如我哋而家去食啊！我請你啦。你都知㗎啦，而家做毒嘅生意幾難做啦。警察有熟手你流程，所以咧，我哋要不斷轉換模式。如果唔係咧，成世揾貓捉老鼠，冇意思。我都有幫你諗過，所以咧，我特登喺呢個網站入邊交多一個程式，想問我哋攞貨嘅客咧，一定要攞到一個特別嘅曲，認證咗佢哋嘅身份係邊個之後咧，先可以登入去做買賣。加上我覺得用現金去做交易嘅話，好容易會俾人查到嗰個帳目。所以由而家開始，我哋就用呢個虛擬貨幣。通訊嗰方面就會用 email， 咁個風險就會減低好多。呢個方法好啊，又唔使拆家散貨，又慳人手又慳成本，最緊要嘅低風險，唔怕俾賊人拉啊嘛。隨時做得好啊，做埋外國添啊！呢張紙咧，上邊就有晒呢個網站嘅 login name 同埋 password， 你記熟咗佢之後，我就會 update 呢個新嘅 server。好，得。喂，有 password 啊？記熟咗啦，燒咗佢啦。我哋而家出貨真係比以前快幾倍。呢啲咪網購威力咯。爽手啲啊，兄弟！根據情報科俾我哋資料，而家香港嘅毒品市場好似風平浪靜，但係 Turbo 毒品生意就越做越大。佢唔單止入貨多咗1成，就連各區嘅市場出貨率都多咗3成。冇理由出邊少咗咁多拆家散貨，佢哋仲越做越大㗎。會唔會佢哋轉咗出貨方式，直接對客，唔使拆家幫我哋散貨？我哋收到線報，泰國嗰邊出嚟香港嘅貨比以往多咗5成，即係話表面上雖然係風平浪靜，實質上已經不斷咁做大。關鍵問題係我哋在明，佢哋在暗。如果佢哋一直冇行動嘅話，我哋好難揾到線索。最近美國警方接獲咗大批嘅毒品郵件，而呢批毒品郵件正正就喺香港寄出去。我懷疑呢批毒品係合聯社。佢哋而家開拓咗一個新嘅銷售模式，就係網絡銷售。網絡銷售有咩好處？就係佢哋交易嘅時候避免咗俾我哋拉嘅風險，同埋可以借呢個機會開拓海外嘅市場。如果請 Sir 嘅推斷冇錯嘅話咧，即係話佢哋而家唔使拆家幫手散貨，咁成本低咗，佢哋批貨自然平咗，吸毒嘅人亦都會增加。奇啦！網絡購買毒品喺外國已經流行咗好耐，推保點解會突然揾人幫佢做網站？
修平最近去咗佢間公司度做 IT 部，會唔會？修平以前係 MB 嘅，我相信佢唔會知法犯法。點都好啦，總之我哋唔可以漏任何一條線索，絕對唔可以俾啲毒販做大。咁呢條線我哋應該點跟？如果佢哋真係改用網絡銷售嘅，係咁我哋可以根據接獲郵件度嘅收件人信息，查到佢嘅銀行卡交易記錄，就可以追蹤到收款人嘅資料。但係如果佢哋用網絡虛擬貨幣交易嘅話，我哋就好難跟到啦。既然係咁，夠你查下美國嘅警方佢哋接獲嘅郵件上面嘅資料，睇下有冇任何嘅線索。OK， 盈盈，你去網絡安全同埋科技罪案調查科嗰度，叫佢哋查下 Turbo 嘅 server 有咩異樣。Yes sir。其他人同我查下全香港九龍新界嘅所有郵局同埋速遞公司，睇下有冇啲可疑嘅郵件，同埋最近有冇大量嘅郵件寄出去。收到。大家俾心機，我哋要盡快揾到線索，瓦解 Turbo 嘅販毒集團。Understand？ Yes sir。唔好意思啊，遲到，西貢嗰邊好塞車啊。西貢？你點解會喺西貢出嚟嘅？我屋企嘅天花板漏水，半夜3更搬咗去 Jessie 屋企啊。你搬咗去 Jessie 屋企？你識 Jessie？咁你都知㗎啦，佢同 Turbo 行得咁埋，你喺佢屋企住好似唔係幾方便喎。係啦，我知啦，我搬去住幾日㗎咋，天花板整好我就會翻屋企㗎啦。咁啊 Jessie 知唔知道你有男朋友啊？佢就知道我有男朋友嘅，但唔知係邊個咯。不過你要記住啊，你喺佢屋企小心啲，有咩事記住即刻打電話俾我，知唔知啊？知道啦，以後我每一日咧一定準時向你匯報，有事咧就打電話俾你，冇事都打電話俾你，咁得未？咁啊差唔多。行啦，食飯啦。我差唔多噶啦，拜拜，翻嚟啦。我買咗你最中意食嘅乾炒牛河。啱啦，我未食飯，多謝。快啲食啦！你新買㗎？哦，冇啊，係新買嘅化妝品，諗住試下啫嘛。哦，係咧，呢度咧比較偏僻啊，咁所以俾定條車匙你。唔使啦，我手車咁渣，到時撞花你架車咁點算啊？唔好啦。唔緊要啦，兩姊妹冇計嘅，就咁啦。咁好啦，唔該晒你。我都唔直住啦，趕住出去。自從我哋用暗網出貨之後，生意額升咗40%，人手少咗，成本低咗，所以利潤都升咗2成。好啊，非常之好啊！都係多得仲馬嗰班兄弟同埋陳生領事新嘢嘅。而家用網絡出貨比起傳統模式，風險低好多，損失亦都冇以前咁大。而且而家成本低咗，我哋可以用低於市場價出貨，做到薄利多銷。好啊，咁啊繼續努力，靠晒你啦！冇事我走先。Jessie，覺得Turbo做成點啊？幾好啊，聰明有個膽識。佢叻仔嚟嘅，不過佢始終係江湖中人，唔可以完全信晒佢。好似我咁，我而家最信嘅就係你兩個。Turbo除咗幫我揾錢之外，就有咩事嘅時候幫我做提死鬼。陳生講得啱，凡事應該都有兩手準備。係啊，Turbo嘅事，梗係佢自己負責啦。陳生，我今日有啲唔舒服。唔舒服？我想翻去先。好。
係啊，我而家行過去攞車啦，好快到。拜拜。小姐，使唔使幫你啊？我唔使啦，唔該。先生，有咩幫到你啊？冇嘢。先無端端走咗買衫嘅。頭先李東跟蹤我，我諗陳生越嚟越懷疑我同你嘅關係，我哋以後都係盡量唔好再單獨見面。唔單獨見面，暫時係咁樣先，或者等佢遲啲放心啲先再算。喂，咁我哋係合作關係、工作伙伴，公事都係單獨見面嘅啫。只要唔喺大庭廣眾做啲咩親密行為咪得咯。反而你啊咁緊張，仲惹人懷疑添啊！都係嘅。你做咩？呢度冇大庭廣眾。你話佢哋係真感情啊，抑係逢場作興啊？初步嘅人我睇得唔係好透 ，Jessie 我識得佢耐啲，我估佢認真咗。Jessie 從來都冇談過戀愛啊，咁一時血氣方剛好正常嘅啫。我只不過係驚佢唔識分邊個係好人，邊個係壞人。Turbo 一定唔會係好人啦。Turbo 明知道佢係我嘅人，都咁搞佢。使唔使我做啲嘢？唔使，慢慢睇下先。就咁放過佢？一個心術不正嘅人，遲早都會俾我捉到痛腳。到時就可以名正言順咁搞掂佢嘅，其他人都冇聲出。知道。
點啊，嘉文？你快啲過嚟救我啊！我俾人反鎖咗啊！我而家出唔到去啊！我而家過嚟啊！好啊，你快啲過嚟啊！咩事啊？加埋啲麻煩。嘉文，嘉文，嘉文，喂，喺呢度啊！你冇事嘛，嘉文？道門鎖住咗啊！我落唔到去啊！你過嚟呢邊啊，喺呢邊爬落嚟。慢慢啦。太高啦，我唔敢啊！唔使驚啊！有咩事，請誰會接住你㗎？慢慢。小心啲。唔使驚啊！小心啲啊！有冇事啊嘛？冇事啊嘛。我哋離開呢度先，嚟走。做咩粒聲唔出啊？係咪有咩隱瞞我哋？我喺 Jessie 屋企見到佢喺房度清理毒品，應該係 Cokie。我之前有同你講過，話呢個女人身份複雜，所以叫你唔好同佢行咁埋咯。係咧，汪子琪係外國生活㗎，你哋兩個點識㗎？我哋好早就識噶啦。有一次我哋出去玩，佢見到我俾人蝦，佢就走嚟幫我。嗰次之後，我哋就成為好朋友，仲成日一齊玩。可惜後嚟佢搬咗屋之後，就冇再同佢聯絡啦。咁人係會變嘅，況且有時睇人唔可以睇表面。嘉文，既然你而家知道，我就唔怕同你講。其實之前同你講我要調查嘅對象就係汪子琪。陳生，基爺，我有事。真係，你好似有條數搞到唔清楚喎，係嘛？陳生講邊條數啊？哦，我哋講緊社團啲數，之前同你講咗㗎啦，嗰1200萬啊嘛。哦，嗰條數係嘛？我同基爺你講過，公司有咁多生意，有見得光，有唔見得光嘅，啲數比較複雜。我叫咗人 check 數㗎啦，對完之後會同佢交代。啲數咧一定喺度嘅，不過可能一時間亂咗，入錯咗啫。咁筆數幾時先可以揾得翻出嚟啊？係咯，幾時啊？基爺，佢合聯社坐館都要顧住佢多一門人嚟嘅。咁咧，俾3日時間嚟，希望你可以揾得翻條數出嚟。 3日，冇問題啊嘛？冇問題。咁好啊，喂，用唔用把？好正喎。哦，唔使啦，陳生，我走先啦。陳生，我都唔知佢啲數咁唔清唔楚㗎。不過以後咧，我會跟緊啲。睇佢個樣咁惆悵，口成日睇咗筆數。有咩想講？
對唔住，我同推保唔會有再下次。冇下次。其實我唔係唔俾你中意人，但係你同人哋喺埋一齊，你要通知我先得㗎。你唔通知我，即係冇規矩啦。我知錯㗎啦，我以後都唔會再同佢見面。但係今次你可唔可以放過 Turbo 啊？冇 Turbo， 你而家淨係記得 Turbo。咁以前我點幫你、點救你、點供書教學，你全部唔記得晒，忘記得一乾二淨。我問你啊，你今日真係唔舒服？係。到。我最憎人呃我，你仲想講大話？啊！陳生，我冇講大話，我真係唔舒服。陳師啊，我對你條嘢好清楚，我只係希望俾翻多啲尊嚴我啫。如果你真係唔舒服嘅，翻屋企唞，我同佢送佢翻去。係陳生。